Yo，大家好，今日係玩7月22號 Daily Challenge 啦，我哋有 No Move 嘅 Round One 黑 mon。OK，Round One，我哋有呢個係邊個呢？我諗緊係匈牙利啊，定係Slovakia 嗰啲啊？咩 copyright？2025 copyright？我唔知呢架咩車啊？黑車係咩嚟嘅咧？呢個Rolling Hills 應該唔係保加利亞，有啲擔心係保加利亞，真係保加利亞嚟，係嗰個保加利亞有時會見到嘅玻璃，應該信條路嘅 texture 啦。Round Two 呢個係波蘭嘅鋪啦，我哋喺啲山入邊嘅 Baltic Pines 咁啦，應該要試過南邊呢個波蘭。係咯，試過南邊山入邊嘅波蘭啦。仲係中間啫。再下 round 啦，landscape 呢就好平啦。諗緊阿根廷定係北美呢？呢一個太陽喺邊面？應該係偏北少少。呢個係咪海嚟嘅？定係都係陸地呢？好似係有少少起伏。呢度就真係好平，收費海。我假設收費海啦，即係我諗緊呢一啲位啊，定係個 peninsula 突出嚟呢度，應該都唔係啦。呢一啲位有冇機呢？又唔係好似，少少攣攣地嘅呢條路。我唔知係呢一啲位啊，定係最南邊嗰啲，唔係好識。係南邊呢一節嘅嘢啦。我 get 到係海邊先啦，不過位置就有啲遠。再下 round 我哋喺墨西哥啦。呢個喺邊呢？有啲難估啊呢 round，有呢啲 cactus 啦。咁我就覺得佢係比較難分啲嘅 cactus，即係我唔知佢係西岸啦，定係南岸會見到嗰隻 cactus 咯。冇啲有用嘅 pose 可以辨認。呢一啲嘅山，唔係好知要估邊邊好，西岸定係南岸呢？山上面都幾多呢一隻嘅 cactus 咯。淨係諗緊會唔會係南岸呢啲，即係 Guerrero、Michoacán 嗰啲啦。我可以試下 Michoacán 嘅條路比較爛爛地，冇嘢，佢純粹係 SLP 山入邊嘅嘢。Lemon 超勁，我唔知 Carmeta 有冇用啦。嚟到 round 有 antenna 嘅巴西啦，相信係呢啲鋪都係巴西鋪啦。24唔知有咩用啦。呢個 landscape 啦，有少少 barbecue 撈入去啦，所以我諗緊係啲近住 Amazon 少少嘅位啦。但係我唔好記得邊度有呢架車啦，已經 antenna 車。呢個係我唔記得 Rondonia 有冇，定係純粹 Mato Grosso 咧？呢個係 Para 有冇呢架車？唔係好記得。係啊，諗緊 Rondonia 定係 Mato Grosso 咯。咁可能撳中間少 Mato Grosso。Rondonia 有冇呢架車？真係唔係好記得咗。OK，係東北嘅 Mato Grosso，估唔到咁出邊啦。今日玩得比較差啲啊，-7分。有啲係比較 gettable 啲嘅嘢。墨西哥呢一 round 點樣可以 get 到 SLP 咧？我就唔係好識啦。藍藍地嘅路可能係藍色路，我成日會 send 錯邊。
唔知點樣 get 到。咁我哋玩埋香港個 seat 啦，今日 NMPZ 嚟嘅天后路，咁係咪要假設喺天后呢？條鐵喺我哋嘅北邊，天后喺邊啊？呢一度，但係個 angle 我哋望正北邊，有呢個有號碼，所以應該唔係真係天后咯。條鐵喺北邊，邊個位係咁呢？望正北。天后路條鐵對正，即係打橫喎條鐵，唔係好知撳邊添。原來屯門有天后路，OK，唔識添。再下 round 啦，望西邊係呢嚿嘢，呢嚿係咪九展定係咩嚟？望下先，係咯。定係呢個嚟？我覺得好似九展係咁上下樣，但我唔好記得佢喺邊。死揾唔翻，定係佢唔係九展 ？Star Hall 呢個位 West South West 都有機會。AR Gen 香港。OK，前一個街口係呢度 make sense 啲，就嚟到條橋嗰度，跟住呢，就係新界啦。North East 喺呢度，呢度有個路口啊，叉開。North East，我一開頭係諗錦田呢一忽啦，可能呢啲岔路，但係好似又未必係，唔係呢個 angle 先啦，我係北區啦。好似有少少 hilly 呢度，唔係平晒，呢邊都有機會。你要攞擺中間算，呢個係古洞嚟嘅。OK，再下 round 喺迴旋處度啦，跟住我哋望西北係大路，咁應該我記得應該係呢一頭嘅嘢啦。Northwest 迴旋處係咪嗰個8週年變電站？係咪呢個？懷疑喺呢度，跟住呢條路口，OK，中到呢個，再下 round 啦，哇，出色啊，乜都睇唔到咧，鐵皮屋頂咁樣，諗緊係呢個平斜啊，定係呢一頭嗰啲嘢，冇鋪睇，呢度好似有座山仔喺我哋嘅東邊少少，呢度高啲樹，定係純粹係高嘅樹啊？唔知，試下啦，平斜。OK，又炒啊，又錯咗50-50啦，慢1分。OK，咁咧睇翻琴日啲 rounds 啦。琴日咧我哋世界盃係 moving 嘅，有24個人玩，我排第3啦，都叫揾到少少 info 啦。咁就 round 1咧，我哋就喺秘魯南邊一個 town 仔嘅位啦。咁啊，有好幾個人 5K 度，4個人 5K 度啦。咁又另外2個人都揾到呢一個 town 嘅。我唔知冇啲咩特別 info 喎。其實呢 round 我都係對角度啫。Round 2我哋喺日本啦，比較 central 少少位置，咁冇人撳到 5K 嘅。有中部嘅 plate 同埋insulator 啦。跟住 round 3咧就喺葡萄牙東邊啦。咁咧有2個人 5K 度嘅 Josh 同埋 Aguadiente 啦。咁咧佢哋留咗言話我聽啊。咁原來 Tajo 咧係講緊 Tagus River，咁所以應該係呢條河附近嘅嘢嚟嘅。咁佢會流出去 Lisbon。Tagus River 好長，由西班牙流出去。即係 Round 4嘅話咧，我哋就喺墨西哥奧克卡南邊少少一個 suburb 入邊啦。咁啊冇人 5K 度，咁都有唔少人 get 到喺奧克卡啦，有寫 info 嘅。之後 Round 5咧，我哋就喺 Malay 啦，咁喺呢個 Banda Tun Razak， 一開頭有寫呢個地方嘅，但係Aguadiente 5K 度啫，超勁，0米距離啊，太強啦，都唔知人揾到個 town 嘅。之後咧，香港個 seat 咧，我哋有35個人玩啦，我就排第6嘅。咁咧睇一睇先，第一位 Napian 啦 ，SGSJ， 跟住係 Sycamore 啦 ，Sparkling Desert、Champs 我Epstein、阿蕭
Edited 同埋 Hilly Statue 嘅，有啲難讀啊個名，同埋平時少讀啲。咁咧睇埋世界線先，好快睇一睇個排名。同埋 Aquadiente 攞第一啦，24,800超高分。跟住係 Josh 啦，跟住就到我，跟住就到 Jeffrey 啦、Jackie、Epic Golf、Xavier、SGSJ、Foxtrot 同埋 Cola 頭10位嘅。咁咧我哋睇多次香港 City Rounds 啦。Round 1咧，我哋喺新西啦，呢一排東邊望雞公嶺嘅地方啦。SGSJ 撳得比較近啲。Round 2咧，我哋就喺呢度，應該好多人 5K 嘅啦。係啦，一大人 5K 啦，喺呢個高新道嘅路口，跟住到 Round 3咧，就喺愛秩序附近啦，都有大陣 5K 到噶啦，有路名。然之後 Round 4咧，我哋就喺馬鞍山啦，呢度最多人 5K 嘅咧，應該大迴旋處位，相對易認啦。最後 Round 5咧就喺林村啊，就少啲人 get 到啊，所以呢一邊就最高分啦，最近。多謝收睇啦，下條片見，拜拜。